我係即係今次嘅主持人啦，我叫 Cancer 係啦。咁過去幾日啦，咁我哋都其實睇到好多新聞啦，關於大埔雲福苑嗰個火災。咁其實大家嗰個心都好沉重㗎啦，呢個好正常嘅。咁同埋因為即係啲事件好突然啦，咁我哋即係個心咧，其實都唔知點好嘅，係咪？同埋唔知點去安慰身邊啲人。咁所以咧，我哋今次我哋奇思網咧就特別即係搞呢個講座。咁呢個講座就叫做一起走過哀傷沉重，安住自己的與身邊人，係啦。咁嗱，今日咧我哋好榮幸邀請到兩位心理支援同埋情緒教育方面經驗豐富嘅講者啦。咁第一位就係陳榮坤博士啦，打個招呼啦。Hello，Hello，Hello，Hello。咁第二位咧就係彭淑瓊女士，係大聲招呼啊。又名又名鴨仔姨姨啊！就OK。咁佢哋今次咧就會帶我哋認識下啦，即係災難之後常見嗰啲情緒反應，同埋咧學習下點樣安頓自己一啲嘅方法。咁同埋咧最緊要係分享點樣去幫下身邊嘅人啦，關懷下啲身邊嘅人啦，即係避免一啲即係傷害啦。咁希望即係一齊走向呢個復原同埋希望啦。咁嗱，呢90分鐘入邊咧，咁大家即係靜靜地啦，咁一齊聽下兩位講者嘅説話啦，我哋一齊學習啦。咁接嚟嘅時間咧，我哋就交俾陳永坤博士，咁就由佢開始先。咁跟住咧就到鴨仔姨姨，係啦。咁最後咧剩翻嘅時間咧，我哋就會俾大家去發問一啲問題嘅。好，咁而家陳博士開始啊。好啊，Hello，各位。咁我自己咧喺呢方面咧都係幾有興趣啦，即係去學習啦，所以就我好早就有參與呢方面嘅工作啦。咁形式上咧，以前嚟講就開始就係生死教育啊、生命教育啊，咁一路過嚟啦。咁亦都有做到一啲同即係一啲譬如自殺啊，或者係呢啲創傷性嘅嘢有關嘅嘢啦。亦都去做過喺懲教署入邊嘅一啲囚友啦，以至於出咗嚟嘅一啲嘅囚友啦，同埋不同嘅有心理上需要嘅人啦。咁我諗我綜合翻我即係之前嘅一啲嘅經驗啦，認識嘅一啲嘅理論啦。咁我自己嚟講咧，就個焦點咧就喺教育呢個部分，同埋係預防性嘅，因為我唔係太想聚焦喺治療性嘅嘢，而係我更希望喺預防性嘅。所以咧，我哋今次呢個出發點咧，都一部分係話，既然即係已經有一啲嘅問題啦，咁有一啲嘅影響啦，我哋點樣自處咧？咁因為直接受呢件事影響嘅災民或者係一啲佢身邊嘅人咧，誒好多啦，同埋亦都有政府啊，或者係好多嘅機構都已經做咗好多嘢啦。咁我反為就想即係將個範圍拉闊啲，就係話其他一般嘅市民，咁佢從新聞各個渠道去即係知道呢件事之後，其實佢哋都受到影響嘅。咁呢個部分反為係人數最多，同埋係可能佢唔係咁被關顧得到嘅。咁我諗我就會喺呢方面做多少少啦。咁其實今次呢個事件係一個事件啦，但係其實我哋借呢個事件亦都睇到咧，我哋每個人咧喺我哋嘅人生嘅路途上咧，都會經歷好多唔同嘅呢啲咁樣嘅事件，哪怕係只係喺新聞上睇到，喺電視上睇到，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咧，都可能會產生一啲影響嘅。而喺呢啲嘅事件嘅背後咧，同時
亦都可以係一個讓我哋去嘗試去克服呢啲影響，而從中可以得到成長嘅一個機會。咁所以咧就我個題目咧就係講從創傷後壓力到創傷後成長啊，即係市民大眾嘅應對啦。咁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可以俾到更多嘅一般市民從今次呢個事件入邊學會自處啦，或者係有多啲呢方面嘅認識啦，同埋從中可能亦都讓自己有一啲嘅成長啊。咁呢個就係我今次想講嘅嗰個內容嘅一個大嘅方向啊。咁所以咧更多係聚焦喺成長啦，即係一啲我哋點樣喺呢件事上面可能會學到更多嘅嘢啊。OK，咁下一張 slide 唔該。因為我睇唔到嗰個 slide 嘅畫面嘅嚇，咁因為我用手機。OK，咁咧創傷後壓力嗱，咁我諗大家會喺電視上面咧睇到嘅咧就係創傷後壓力症或者係創傷後壓力症候群，即係呢啲咁樣嘅名詞。咁我想咁樣分咧，就係話我哋遇到一啲重大嘅事件咧，的確係對我哋嘅身心有影響嘅。而呢啲身心嘅影響咧，可能係只係短時間嘅一啲情緒波動啦，或者係一啲焦慮啊，甚至影響失眠啊，或者係喺生活上我哋會突然之間受到即係呢啲記憶嘅回閃嘅一個影響啦。咁但係呢樣嘢未必係去到症狀，即係一個病嚇，一個病咁嚴重嘅。咁佢只係一個症狀啫。咁症狀咁，我哋都需要了解啦，同埋從中睇下可以點樣處理咯，係嘛？唔該，下一張 slide 係第二張創傷後壓力嗰張。第二張我唔係呢張，之前嗰張係啦。OK，咁好啦，咁我諗第一樣嘢要處理嘅咧，就係話我哋睇完呢啲事件、呢啲資料，或者喺電視上又好、報紙上又好，咁我哋嘅情緒上會受到一啲嘅影響啦。咁我哋點樣去睇呢樣嘢咧？咁我諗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話，其實我哋作為人咧，每一個人去面對呢啲事件咧，無論係直接間接影響我哋，或者只係真係喺新聞上，甚至可能喺其他國家，譬如話俄烏戰爭，咁你都睇到可能係死傷都唔少啦，或者係以巴衝突，亦都係死傷唔少啦。咁其實對我哋都有影響嘅。咁而呢啲嘅短時間嘅影響咧，或者係而家電視嘅畫面嘅真實性咁高咧，我哋睇完之後咧係有一啲所謂壓力反應咧，其實好正常嘅。咁我諗大家要接納呢一樣嘢，就係話，當我見到呢個情景、呢個畫面而有唔開心而受影響咧，呢個係好正常嘅一個反應嚟嘅。就唔需要因此而覺得即係自己有咩唔正常。我諗呢點係最重要啦。我哋要接納我哋作為一個人咧，喺呢種情況之下有呢一種反應咧係正常嘅。而呢種反應咧係會持續一段時間都唔出奇。咁有長有短啦，視乎嗰個衝擊究竟有幾大咯。咁通常咧，如果嗰個影響唔超過半年或以上咧，我哋唔會簡單地判斷佢係一個即係一個病咁。只係話我哋係有啲症狀，我哋知道自己受到影響，咁同埋咧，我哋要開始留意我哋點樣去處理咯。咁而喺呢個之前咧，我哋首先就要接納自己係好正常地有呢個情緒嘅。呢個情緒並冇唔正常，係好正常。只不過就係話有啲人佢會強啲，有啲人係弱啲，視乎個事件啦。亦都有陣時會牽涉自己個人嘅一啲嘅經驗咯。即係譬如話，喺今次事件
因為嚟得好突然啦，有好多人咧會睇到咧，即係佢嘅親人咧可以突然之間就離開佢啦，完全冇先兆啦。咁如果有啲人佢本身係有一啲親人係突然離開佢嘅嗰種經驗嘅話咧，咁佢可能佢個反應即係觸發佢嘅情緒反應咧，可能會大一啲。咁有啲嚟講可能會細一啲啊，但係亦都有可能就係即時係冇乜反應，然後慢慢有反應都有嘅啊。咁反正咧，我哋作為人咧受到影響咧，情緒上嘅波動咧係正常嘅。我哋可以嘗試去接納佢啦，去可以進一步去辨識啦。我哋可以諗下，其實我哋出現嘅一個情況，究竟係只係一啲唔開心啦，定係會去到好焦慮啦，或者係去到影響到失眠啦？我哋清楚自己嘅反應就得㗎啦。咁我哋只要願意接納咗呢個情緒，然後可以去慢慢去處理佢嘅話咧，只要唔係拖太長咧，其實本身唔係一個大嘅問題，甚至可能如果對一啲好大嘅衝擊嚟講咧，冇反應，可能反為唔係好正常。其實係有啲反應係正常嘅，因為我哋都有即係共情嘅能力啦，我哋都有同情心啦，大家都係人啊。咁喺一個災難咁迅速、咁急速嘅時候，有咁多人受災，其實自己係會有難過，呢個係好正常。OK，唔該，下一頁 slide 啊。好啦，咁知道自己喺當中有受到一啲影響嘅時候咧，咁我諗我哋要進一步咧，即係去處理自己嘅情緒啦。啊，咁處理嘅方法咧就好多種嘅，每一個人都可能可以用唔同嘅方式。咁啊，以下有一啲即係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第一個就係即係你可以有人去聆聽你嘅傾訴，咁就最好啦，因為呢個都係一種宣洩或者係調整嘅一個渠道嚟嘅啊。咁當，sorry，係啊。咁如果係有人願意去聽，咁你又信任佢嘅，咁適當去表達咧，係一件好事嚟嘅。啊，咁當然亦都可以通過你自己用唔同嘅嘢啦，譬如寫下日記啊，或者係做下畫畫啊，特別係對一啲唔係好善於表達嘅人啦，或者係細路仔啦，咁佢哋可以通過畫畫去表達佢嘅心情，咁都係一種宣泄同埋調整嘅方式嚟嘅。啊，咁我諗最近都好多人講就係喂，唔好睇咁多啦，你網上咁多資訊，你日日睇住咧，即係好似浸水咁浸死你嘅喎，咁樣係嘅，的確我哋如果覺得自己受嘅影響係比較大咧，咁樣適當咁樣去即係離開嗰個環境啦，唔好聽咁多嗰方面嘅資訊咧，係對自己係有幫助嘅。啊，因為成日聽住，其實呢個影響會越嚟越深。啊，咁或者係有一啲嘢會讓你回想起呢個事嘅情景咧，我諗都可以能夠避開就避開咯。啊，因為我哋係要回到翻我哋日常嘅生活嘅規律，你即係我哋回翻我哋嘅日常嘅規律嘅生活咧，即係個作息啊，各方面啊，包括飲食啦、運動啊，各方面咧，其實係幫助我哋去恢復翻一個即係均衡嘅一個情緒嚇。咁當然啦，我哋通過運動啊，或者係一啲自己興趣嘅活動啦，甚至係靜坐啦等等咧，可以有助我哋轉移下我哋嘅注意力啦，就唔會話太過多時間咧去諗翻某一啲嘢嚇。咁當然，如果對最後覺得咦都係可能個效果唔達到自己嘅預期嘅，咁去尋求一啲專業嘅幫助咧，其實都係好有作用嘅啊。咁當然香港社工都算係唔少啦，容易揾到啦。咁喺今次事件咧，政府啊，亦都或者係唔同嘅社福機構都有開放到好多嘅渠道咧，可以去傾嘅。我覺得呢個即係善用啦，係咪？
好啦，咁先顧好自己啦。咁因為如果你想幫你身邊嘅人，咁你自己顧唔好，你就好難做得好嘅啊。咁所以即係想幫身邊嘅人，無論係自己家庭嘅成員啦，甚至係啲細路啦，或者係其他嘅直系或者係唔係直系嘅一啲親屬啊，甚至朋友啦，咁我諗都係即係先搞掂自己啦，渡人先渡己啦啊。咁方式上咧，因為我哋唔係一個專業嘅助人者嘅角度啦，咁所以咧，其實最簡單嘅咧就係聆聽咯，就等於翻翻轉頭，我哋第一個要做嘅，我哋想我哋即係可以有一個傾訴嘅對象，佢係願意聆聽我哋一樣。咁喺呢度嚟講，變咗就係我哋就變成咗聆聽者，去聽人哋嘅傾訴啊。當然呢個傾訴係主要係講佢嘅心情啦，就唔係話太多喺抱怨啊嗰方面啦，因為抱怨太多嘅時候咧，佢會容易一個惡性嘅循環嘅，佢會加強咗佢呢一種負面嘅情緒。咁我諗呢樣嘢我哋唔鼓勵啦啊，但係我哋都想聽多啲就係佢嘅情緒啦，咁佢講多啲，亦都有一個幫到自己抒發嘅作用啦啊。咁而我哋聽嘅態度咧，就唔係一定要再去做咩分析啊，佢講得啱或者係唔啱啊，所以我哋更多係用一個接納嘅態度，即係因為無論對方所講嘅嘢係所謂嘅啱唔啱都好啦，咁呢個如果係佢真實嘅感受嘅話咧，我諗佢都係需要有人去聆聽佢真實嘅感受嘅。而唔係我哋唔一定要去附和佢啱或者係唔啱啊。咁如果係對一啲唔係善於表達嘅，或者佢唔需要太多表達嘅，咁陪伴都係一種幾好嘅幫助嚟嘅啊。咁陪伴甚至有好多唔同嘅認識嘅，甚至譬如話，如果係對一啲有親密關係嘅人啦，或者係仔女啦。其實我哋可以通過擁抱啊呢啲嘅方式咧，可以做到更好嘅一個效果添嘅啊。咁當然就唔係個個人可以方便啦啊，但係擁抱啊、拖住手啊呢一類身體嘅接觸咧，只要係適當嘅話咧，其實係有幫助嘅啊。咁但係要睇情景咯，睇關係咯啊。咁另外就係話，我特別想提嘅咧，就係由於我哋好多習慣性講嘅嘢咧，好似好習慣，大家都係譬如話節哀順變啊，即係冇咩嘢嘅咁嚇，其實好小事啫。咁即係呢啲咁嘅説話咧，好多時我哋都會避免嘅，因為可以引起反效果，所以我哋鼓勵就係話，即係對呢啲説話係冇把握嘅，唔確定對方會有咩反應嘅，咁不如我哋就少啲講咯，啊，因為我哋將一樣嘢可能淡化，即係嘗試將佢淡化，但係某程度上咧，我哋同時所講出嚟嘅説話，好似否定咗佢嘅感受。咁因為對方係需要人嘅接納多過甚至多過一啲意見。咁所以咧我哋避免去否定佢嘅感受。通過否定佢嘅感受，去好似淡化咗嗰樣嘢咁。其實可能個反效果可能更大。咁所以冇把握嘅説話咧，就不如少啲講啦。咁陪伴已經有一個好大嘅作用。但係有一樣嘢要特別留意，反為就係話咧，要留意佢哋呢啲身邊嘅人會唔會有一啲自毀嘅傾向？自毀當然最嚴重就去到自殺啦。但係即使係自我傷害，譬如話會搣自己啊，揾嘢拮自己啊，甚至有好多唔同嘅形式啦。以前有所謂戒手啦，咁呢啲都係一啲自毀嘅傾向，我哋都係要留意嘅，留意下佢有冇好猛整啊，搣自己啊，掹頭髮啊，戒手啊，有啲甚至揾啲煙頭焫自己啊，即係
啲嘅傾向咧都係自我傷害嘅一種傾向咧，我哋要留意。咁有嘅話咧，就真係可能要鼓勵佢去揾一啲專業人士啦。啊，咁就有另外一種情況就係啲細路仔咧，由於佢哋未必係善於表達，甚至可能根本就未識講嘢，或者係講得唔清楚咧，咁佢哋係最容易受忽略嘅。啊，咁呢個係喺以前我哋譬如話哀傷輔導啦，即係譬如有啲長輩離世啊，長輩離世之後咧，咁成年嘅家人咧就可能會即係善能夠表達得到，但係一啲未成年嘅或者比較細嘅家人咧，其實佢係有好多唔開心、好多焦慮，但係佢又唔善於表達，又容易俾人忽略，以為佢哋冇嘢，或者以為佢哋唔識，但係事實上佢哋係需要受關顧啊。咁呢個就大家可以即係留意下咯。咁但係處理上當然係唔容易啦。啊，咁其實個方式都係同上邊一樣咧，就係都係聽下，即係去問下佢哋啊，聽下佢嘅感受啊。如果真係察覺係個情況係比較嚴重嘅話，都係需要揾一啲專業人士去處理咯。啊，因為越唔識得表達嘅話，你就越難去處理嘅。啊，OK，唔該，下一張 slide。好，咁其實我嘅重點範圍想講嘅咧，就係創傷後嘅成長啊。因為我諗人嘅成長咧，絕大部分人嘅成長咧，都係經歷困難啊，咁然後克服困難嚟達至成長嘅，好少係完全順風順水而有一個好大嘅成長。咁所以咧，我諗我哋調翻轉諗就係話，有啲事當然唔係我哋有得選擇經歷或者唔經歷啦，但係我哋經歷咗呢啲嘢嘅時候咧，咁我哋點樣可以將佢變成係我哋一個好大嘅成長嘅契機咧？咁樣。所以有一句説話，我相信係真係非常之好嘅，就係話即係嗰樣嘢，如果殺唔到你嘅話咧，咁咧佢就會讓你強大。即係話你能夠克服，你能夠經歷克服佢嘅話咧，你就會喺當中有所成長而變得強大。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重要啦，亦都係喺現實上我哋每個人嘅成長入邊嘅一個好大嘅因素。無論我哋讀書嘅時候面對考試嘅壓力啦，然後我哋克服佢啦，咁然後升學啦，咁然後我哋工作上又會面對好多嘅困難啦，啊，咁我哋都係通過一一去克服佢，然後某程度上建立對自己能力上嘅了解啦，建立咗自己嘅自信啦，然後一步一步咧係讓自己有成長。所以其實我哋都喺即係困難入邊成長嘅，都係通過一次次克服困難而成長嘅。咁創傷就當然都係一個機會，只不過創傷可能係更大嘅衝擊，係相對係冇咁容易處理咁解嘅啫。啊，佢同樣可以帶嚟一啲嘅成長嘅。啊，而我哋嘅情緒咧，其實冇好壞之分嘅，因為我哋對環境有反應。咁所以有情緒咯，咁呢個情緒亦都可以理解為係我哋嘅潛意識向我哋發出一個信號，就係話啊，我哋對呢樣嘢有反應，我對呢個情景有反應啊。咁而關鍵唔係我哋嘅情緒，所以有一啲嘅做法就認為，即係我哋嘅情緒本身係冇好壞嘅，而會出現好壞咧，反為就係話我哋喺呢種情緒之下嘅時候，我去打人，咁你可以話你打人係因為你嬲怒，但係嬲怒本身係咪一定發展成去打人嘅呢一種行為咧？啊，而產生一個即係更壞嘅效果咧？呢個唔係必然嘅，係完全係喺自己嘅即係管理之下。咁當然係唔容易啦，係咪？因為管理情緒係好唔容易嘅嘢，但係我哋要分清楚就係話，唔係本身嘅問題，而係更多係我哋喺嗰種情緒影響之下嘅行為所做嘅嘢OK， 所以咧其實創傷後嘅成長，某程度上簡單講就係話，我哋喺呢啲嘅痛苦嘅入邊咧，
係即係揾到一啲即係同成長有關嘅一啲意義咯。咁當中可以有好多方面嘅譬如話我哋對生命嘅理解啦，對自己以至於對他人我哋對關係嘅理解啦，我哋對自己嘅能力各方面嘅理解啦，同埋喺呢次機會入邊俾到自己有咩成長啦。咁我哋亦都可能當中會重新去睇翻我哋嘅生活啦，我哋嘅目標啦，等等啦，以至於我哋即係喺即係精神，以至於靈性上面嘅一啲嘅睇法，我哋點樣再睇我哋嘅人生咧？點樣睇其他人嘅人生咧？我哋會唔會識得會更進一步識得珍惜不同嘅機會咧？即係好似一般嘅成日講到，即係話孝順咧就唔可以等嘅。因為到你得閒去孝順你嘅父母嘅時候，唔知佢仲喺唔喺度嘅喎，咁一樣咯。咁所以我哋識得珍惜機會咧，都係一個成長嘅一個部分唔該，下一張 slide 咁我想提出一樣嘢咧，就呢樣嘢係值得去諗一諗嘅，就係我哋成日都講追求幸福啦。咁其實呢個幸福其實係點樣嚟咧？咁最近就聽到一個幾好嘅講法，因為夠簡單嗰個簡單就係話幸福感本身咧就係等於就話你現實嘅情況同你主觀嘅預期嘅情況。現實嘅情況可能係你冇得揀嘅你左右唔到咁多嘅，但係其實你嘅預期咧可能係自己嘅一個期望嚟嘅啫，而呢個期望咧可能係好理想，亦都可能係即係某程度上係同現實脫節嘅。咁當我哋嘅期望係高過現實嘅情況嘅時候，我哋自然就會覺得唔幸福咯，唔開心咯。所以適當去設定我哋嘅預期啦，或者係期望嘅話咧，係讓我哋更容易去獲得呢個幸福感。咁呢個點樣去設定咧？咁呢個就係即係有不同嘅技巧啦。咁而喺坊間咧，我哋一路都強調咧，我哋要正能量即係睇嘢要正面咁樣。咁我覺得本身正面去睇嘢就唔係問題嘅，但係過分樂觀咧，或者係即係太過理想化咁去睇嘅話咧，咁其實就係為自己埋藏一個唔開心或者係失望失落嘅一個機會咯。所以咧其實我哋喺我哋一啲對未來現實嘅預期嘅時候咧，如果我哋係可以將個標準設定得低一啲咧，咁其實係減少咗或者係預防咗我哋即係有一啲唔開心或者係失落嘅嗰種感覺，從而可以獲得更好嘅一個幸福感。咁呢個我哋通常就係叫做防禦性悲觀，即係我哋好似設定咗一個低嘅標準，係一種相對悲觀嘅標準但係其實佢嘅作用就係有防禦性嘅，就係避免咗我哋日後由於太過樂觀而產生更大嘅失落感咁所以呢個理念，我覺得大家可以諗一諗，就係話我哋設定期望嘅時候，真係同現實是否脫節咧？會唔會太高咧？會唔會因此而成為一個陷阱咧？就係讓我哋即係未來嘅日子會因為達唔到期望而從而會更加唔開心好，咁喺呢個我哋成長咧，其實我哋係有好多個反思啦。呢個反思包括係我哋嘅信念啦，我哋係咪正所謂好多人講就係話好似好多人都唔覺得自己會病唔覺得自己會遇到某一啲嘅意外唔覺得自己會遇到。咁但係呢一個太過樂觀嘅預期係咪就係即係我哋面對現實嘅時候一個困難咧咁當我哋去遇到一啲嘢嘅時候，哪怕只係新聞其他人身上嘅嘢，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從中可以思考一啲嘢咯。譬如話我哋思考世事係咪真係咁無常咧咁呢個所謂無常係自己諗得太理想啦，定係世事就係即係咁悲觀咧只係
定係自己過於樂觀咧？係咪？我哋有冇珍惜我哋身邊嘅人啦？我哋嘅有嘅時間機會啦？我諗喺早前即係若干年前咧，南亞海嘯嘅時候咧，好多人都講到呢一句説話，就係珍惜眼前人啊！咁係咪時間耐咗大家會淡忘咗咧？咁我哋可唔可以多啲去提一提自己珍惜我哋而家喺身邊嘅一啲人咧？咁樣咁我哋點樣睇生命同埋健康咧？定係我哋即係睇財富更加重要咧？咁我覺得呢個或者幾普遍，好多人都話，即係香港即係個社會，大家都係好勤力揾錢啦。咁勤力本身係好事嚟嘅，咁但係時間分配上，我哋都係咪要諗下自己嘅健康啦？而自己嘅健康其實某程度上唔係個人嘅健康嘅，因為你嘅身邊人，特別係你嘅直系嘅親屬、你嘅家人你嘅配偶、你嘅子女，係完全受到影響嘅咁所以我哋都需要即係平衡下啦。我哋要知道，即係借呢件事，我哋都會睇到就係話，如果我哋能夠喺有機會嘅時候已經珍惜嘅話咧，咁可能即係將來嘅問題會嚟得少一啲。好，唔該，下一張 slide。唔該，下一張 slide。係，OK，好。咁所以咧，其實即係我哋今次嘅題目都係講緊嘅，就係由一個面對壓力至到係一種成長咧，係真係需要一啲時間啦。我哋都要慢慢去轉變啦，我哋慢慢去諗通一啲嘢啦，我哋慢慢去實現一啲嘢啦。咁而呢個係一個係有意義嘅旅程嚟嘅。佢唔會即刻發生，但係一步步發生，而呢個就係我哋嘅成長嘅一個旅程咯，係有意思嘅。咁所以咧，我哋都可以因着呢啲嘅機會啦，無論你即係當然你未必去自己去創造呢啲機會，咁因為客觀嘅嘢唔到你揀啦。咁但係我哋都會借助呢啲機會咧，讓自己嘅成長可以嚟得更加好啦，喺各個方面啦。我哋可以有更加深同埋廣嘅成長，咁呢個係造就我哋有一個即係更好嘅一個人生，我哋可以更有能力去面對不同嘅情景咯。咁呢個我諗就係我今日想分享嘅啦。咁如果大家有嘢想問嘅，都可以即係攞出嚟傾下啦。咁如果係一啲複雜嘅，需要時間多啲嘅去講嘅話咧，或者就留翻後面即係 Q&A 嘅時候再傾，好唔好啊？好，唔該晒阿陳博士。咁我哋請第二位講者鴨仔姨姨，係彭女士，開咪，係啦，我依家咧就同你哋傾下偈先，因為本身咧我係即係我當係我一個小市民啦。咁大家睇下感受到近排咧發生咁多事啦，同埋嗰啲傳媒嗰啲影響自己啦。但係我咧就有啲方法咧，又可以教下大家抽離嘅方法，同埋咧我遇到嗰啲困難咧係點樣可以解決到嘅。咁咧第一樣嘢就要自己要抽離。咁我點樣抽離法咧？咁我都好八卦噶嘛，即係好多人都好八卦噶啦。咁大家都又想知道發生咩事咧？又嗰度又有幾多人有事咧？咁要聽收音機，我就寧願聽收音機，我都唔睇電視啦。咁因為咧，我又唔想對住啲咁嘅場面咧，我自己又好似好難控制到喎。咁我所以咧就聽下收音機，今日嘅指數升咗幾多咁樣啦，每日都升幾多，咁有個話題可以大家傾下偈咁啦，就可以自己知，咁知道咧就可以噶啦，就唔好去追喎，即係晚追咧，又係對自己嘅身體啦、心啦、
身心靈都唔健康嘅。就所以避免咧，就睇咁多新聞報導啦，同埋咧睇最緊要就唔好睇東張西望啊，因為咧佢就真係好貼題咁樣咧，連啲窿窿罅罅都搲埋俾啲市民睇。咁我又覺得，除非你個本身嘅定力好夠，同埋你自身自己覺得冇受呢啲呢啲負面情緒影響咧，咁你就何妨去試下去睇。咁仲有一樣嘢咧，要話俾自己聽，我一定咧要控制下自己嘅情緒，因為咧我就話俾你，我自己都係過來人，屋企咧即係有呢件事發生之後咧，屋企我個老公啦，我個女啦，咁咧都影響晒啦。而老公咧放工翻嚟咧，就無形中我覺得，咦，點解好似掹咗咁多嘅？即係好似唔覺意地咧，就將一啲情緒咧講嘢大聲咗啦，掹咗啊！咁個女咧，直情一放工翻嚟就見到我，媽咪，你知唔知依家嗰啲我公司啊，周圍嘅環境都好 depression 啊！你哋唔好睇啊呢啲新聞啊嗰啲嘢啦。我嗰時睇緊新聞啊，佢就叫我熄咗佢。咁我轉台啦，咁我話啊好啊，我轉台。咁我要觀察下自己咧，自己嘅情緒係有負面啦、開心啊、嬲怒啊、猛啊、想喊啦，即係要觀察下自己先，最緊要嚇。咁仲有一樣嘢咧，要為咗屋企人嘅方面着想咧，盡量要冷靜。冷靜嘅方法咧，就最好唔好對咁多啦，係咪先？咁仲有最麻煩一樣咧，就我哋要社交噶嘛。咁我哋社交咧，咁我點算咧？咁個個都講起近排嗰啲負面消息、負面嘢，咁喺度傾。咁我咧就聽，同埋最多搭下嘴，但係咧就唔好自己將嗰個情緒代入咁咧，去好似入咗去裏面嗰個環境咁樣咧，去抽離唔到啊！所以你係聽或者唔好作回答，咁啊由得佢慢慢咧，你就個心會平靜啲，同埋咧會冇咁大影響到自己嘅。咁仲有一樣嘢咧，吸引力法則。嗱呢樣嘢咧就好大問題。你本身個吸引力法則咧係好強大嘅力量嚟嘅，知唔知啊？咁你自己發啲咩能量咧，就會吸引啲乜嘢嘅翻嚟。咁你要諗下，你覺得要吸引啲乜嘢先？你自己諗。第一，你係咪要緊要啲要吸引啲正能量啊？就唔好吸引啲負能量翻嚟喎。咁正能量係咩啊？自己要冷靜咯，同埋一樣嘢，成日話俾自己聽，我唔可以受呢啲嘢影響嘅，盡量要心平氣和。一有啲乜嘢大唔開心咧，有啲乜嘢嘅事好猛咧，深呼吸，然後跟住慢慢吐翻口氣出嚟。咁咧一深呼吸咧，你自然咧就會calm down，即係自己啲情緒唔會咁波動嘅。咁個吸引力法則咧，仲有一樣嘢，我咧就當傾閒偈咁啦。我就覺得有好多人咧都好諸事八卦嘅，咁同埋咧好管閒事嘅。一來係性格嘅問題，二來咧即係佢有好深嘅求知欲啊！即係好多時都要知人哋啲嘢，就算唔係話依排負面啲影響啲嘢，就不過佢嘅性格問題啊，所以佢咧就唔覺意地會產生一啲好想要知人哋嗰啲嘢咧，咁就晚揾，即係晚問晚去撩啊！咁你咧好多時唔覺意地咧，你就俾佢影響到你自己。咁你有時諗下，你望到呢啲人咁諸事八卦，咁好管閒事，你自己都要諗下，喂，呢個人嘅性格咁八卦，
咦，如果我要咁樣做嘅，咁我咪同佢冇乜分別，咪就係咁好管閒事咯。咁我哋自己一定要有個正能量咧，距離即係遠距呢啲人啊，即係自己都知道呢啲人嘅性格都唔好，就唔好識呢啲朋友啊，或者係聽完就算，唔好理呢啲人去傷害自己啊。因為有時呢啲咁嘅性格嘅人咧，好多時帶啲咁嘅負面嘢，好令到自己好猛。同埋呢啲朋友咧，我覺得你都諗過值唔值得交啊？咁更加唔好去攏埋一堆做一個群體，係去理呢啲閒事嘅嘢啦，係咪先？自己已經有咁多煩惱，即係理翻自己本身嘅問題先，係咪先？即係唔好理人咁多事，加上嗱，仲有一樣嘢，群體效應咧，個壓力咧都好大嘅。咁點樣群體效應咧？我都有過來人，即係我自己都有個即係近日咧有個朋友，即係大家成班喺度傾啦，即係最近即係喺嗰個群組度啦，講哇喂，不如咁啦，我哋咧去大埔嘅現場，我哋去出一分力去嗰度悼念啦。其實就唔係，佢就想理閒事，即係睇下，我睇下嗰個大廈燒成點嘅貓樣先，我睇下點樣，即係有話題講啊。咁咧就叫你就一齊去悼念，去呢度簽嗰啲咩寫名簽名咁，我即係叫你 take action 去表達自己嘅同情心啦嚇。但係咧，我自己就咁啦，我就婉佢去。我話第一，我自己咧就冇咁多時間，因為我咧再接收呢啲負能量咧都好多嘅。我要發揮正能量咧，我盡量減少咧，就去呢啲咁悲觀嘅場合。仲有一樣嘢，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小市民啦。雖然係可以去現場悼念啊，去現場睇去列默哀啊，嗰啲好多嘢你去做啦。但係你諗下自己對到呢啲負能量同埋咁悲傷嘅嘢，你抽離到先。你抽離唔到，你自問你就唔好對啦。亦都人哋咁樣講，你就唔好理。咁我個朋友咧，直情喺個群組度攻擊我。喂，你有冇搞錯？你係咪冇同情心？你有涼薄，你好涼薄喎，即係連呢啲咁簡單嘢都唔得一齊去咁樣。咁我覺得我自己有自己嘅立場咧，就唔好俾呢啲嘢去影響到自己嘅生活啊！你做咗呢啲嘢咧，你自己影響到自己之後咧，你影響埋家人，即係對自己嘅身體情緒更加好大嘅影響。為乜嘢要去呢啲地方去沾染一啲負能量翻嚟，自己又解決唔到咧？咁你咪或者久而久之咧，就一路咁樣諗咧，又瞓唔到覺啊，又失眠啦，又懵啦，咁咪又有個後遺症，咪叫做或者有抑鬱都惹咗抑鬱都唔出奇喎，係咪先？咁你覺得我覺得我自己嚟講咧，就最緊要你知道自己嘅身份，即係呢個時間適可而止啦，我要停啦。我咧唔好再受呢啲嘢影響啦，盡量要避免去接觸嚇。我就覺得你最緊要清靜啲咯，同埋我咧就教緊個頌缽啦，同埋教緊嘅氣功班，即係其實都做多啲運動可以減壓，同埋咧自己一來可以舒緩到自己壓力。人咧最緊要咧佢個心啊，心靜咧就好多嘢都可以解決，同埋思想比較要放空，即係寧靜啲，唔好受咁多嘢影響咧，咁你就會個人好開心。同埋咧，你唔係唔去同情呢啲即係呢啲災民啊，同埋啲死難者，
其實自己做一啲嘢都可以喺屋企，你祈禱啦、念經啦，去回向祝福佢哋一樣嘅啫。其實你都個功德一樣咁大，冇乜必要話我要走去現場去悼念啊、簽名啊，去做一啲咁即係咁負面嘅嘢，影響到自己咯。尤其是我咧，嗱我自己本身咧，我就個人都即係都唔中意接觸呢啲咁樣嘅哀傷啲嘢。尤其是朋友叫我去殯儀館啊，去多啲醫院啊，除咗真真正正我自己身邊好親嘅親戚，咁如果係因為我係對呢啲咁樣嘅負面嘢咧，現場望到咧，我自己都唔掂嘅，即係我自問我都好有正能量，但係喺嗰個太悲慘太負能量咧，我自己沾染到咧，我都好難先至可以去平靜翻咯。因為我自己係老師，我好老實話俾你聽，我自己都係要好耐先至可以清理到呢啲咁嘅負能量，所以我盡量自己自身咧，我就唔對多啲，唔會對咁多呢啲負面嘅嘢嘅。咁我咧就分享咧就大致咁多啦。咁依家咧，我就教你哋咧一啲放鬆嘅運動。嗱，你哋咧識得咩叫做提肛㗎係嘛？即係引尿，即係將個上身提起引尿，然後收肚。咁咧跟住之後咧，企隻手要遞高先，遞到最高，扯到最高，最高，最高，最高。扯到最高，然後跟住咧，嗱你哋褪遠啲咁多，因為我要你哋做一個放鬆啊！舉到隻手最高，然後跟住吸一啖氣，收肚提肛，明唔明？跟住之後將兩隻手向上拉。向上拉到最高，我數10聲，你忍住啖氣，1、2、3、4、5、6、7、8、9、10放，然後將兩隻手拍落個大髀度。有冇人做唔到？話俾我聽。有冇人做唔做到？你哋做唔做到？你哋做唔到，話俾我聽，我教你哋做。嗱，我再嚟個，伸隻手伸到最高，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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似你隻手摸住個天花板咁，要摸到，要盡量向上，天花板度摸到個天花板咁高啦吓，咁你就有個拉扯力嘅，咁你就拉扯到自己咧向到最高，而係繃緊住嘅，知唔知？咁好啦，拉到最高之後咧，收肚。提肛，1，我數10聲，1、2、3、4、5、6、7、8、9、10放。你覺唔覺得放落嚟嗰時個大髀拍落去有啲痛啊？有冇啊？你哋分享下。係啦，你哋有冇咁嘅感覺？梗係有啦。係啦，冇錯啦。但係你哋有冇繃緊嘅感覺啊？有冇啊？梗係有啦。係啦，扯住咁啊嘛，好似扯住你上咁啊嘛。係啦，冇錯啦，冇錯啦，扯住你上，然後跟住你拍落嚟嗰時咧係冇力嘅，全部冇力，即係好似成個人冧晒咁樣咧放鬆晒。咁你一大力咁咧拍落個膝頭哥度咧，你就會有個放鬆嘅感覺嘅。有冇感覺？有冇感覺到？感覺到。係啦，每日咧你就喺屋企嗱，即係尤其是失眠嗰啲人啊吓，你哋咁樣，因為我呢個方法係好有效嘅，好多同學仔咧上我個堂咧，咁樣咧佢哋都話我瞓唔着咧，我咁樣做完咧，我真係鬆咗好多，瞓好覺。嗱，我哋再做10次，
隻手向上舉，收肚，提肛。1、2、3、4、5、6、7、8、9、10科，係得未？好，第二次。2、2、3、4、5、6、7、8、9、10科，係啦。雖然個大髀好痛，但係你咁樣做咧，連個經絡大髀個經絡咧拍落去咧，會強化大髀肉咧，行路都冇咁容易跌啊！知唔知啊？所以好多時個拍打功咧，係對你嘅肌肉咧係好有效。好，第三次。伸隻手向上拉，1、2、3、4、5、6、7、8、9、10科，係啦。第四次，好，1、2、3、4、5、6、7、8、9、10科，係啦。第五次，1、2、3、4、5、6、7、8、9、10科，係好嘢。好，第六次，1、2、3、4、5、6、7、8、9、10科，OK， 好叻啊！好，第七次，1、2、3、4、5、6、7、8、9、10科。係啦，好，第八次，1、2、3、4、5、6、7、8、9、10科，係好嘢。好，第九次，1、2、3、4、5、6、7、8、9、10科，係好叻。好，第十次，1、2、3、4、5、6、7、8、9、10科，好，好啦，做完10次，咁你哋開咪有乜感覺啊？有冇人有啲咩感覺話俾我聽？好正，係啦，好正。點樣正咧？鬆咗，鬆咗 ，OK。咁仲有冇人有第二啲感覺？係啦，覺得大髀好痛喎，係咪啊？覺得大髀好似好痛喎。我啲學生都話，我話你知唔知咧？呢個對你哋係好好啊，對啲血液循環啊，同埋嗰個大髀肌肉 firm 咧，好好噶。所以痛咧就對你哋好事嚟嘅，即係起碼知道你唔痛咧，成日唔行路咧，就對自己都唔係一件好，即係要做多啲運動咯，係咪先？好，好啦，到第二樣嘢咯，我咧就要你哋放鬆啦。咁你哋鬆弛咧就聽住我啲重點。啊，唔係，我做咗個音俾你哋個音先。嗱，你哋咧喺個床嗰度瞓覺之前坐喺度，然後咧兩隻手仔擠落個大髀度，坐喺張床，臨瞓覺之前做一個放空，即係放空咧，即係好似坐禪咁啦。即係因為我咧做慣，即係我不嬲打坐開咧，咁我就教你一啲類似呢啲咁樣嘅放空嘅減壓。咁咧你就乜嘢都唔好諗，兩隻手仔呢家擺落個膝頭哥，坐喺度，然後眯埋眼，用個鼻做一個聲出嚟，係個音啊，有冇人唔識啊？個咧就跟住一路上到個鼻上到個頭，明唔明？你哋做一次試下，咁啊上到個頭度，有冇人做唔到？哦。
係啦，係咪上到個頭度？有冇？有冇個頭有少少，即係嗰個頭殼頂個鼻，跟住上到個頭，有冇人做唔到？得唔得？有冇感覺個頭好似淨係得個音，個頭有少少震動嘅？有啊，有冇？有震動，有，係啦，叻女啦，咁啊叻女啦。呢個音咧係對你哋嗰個係啦，冇錯叻啦。呢個音咧對你哋防止老人痴呆同埋退化好緊要。每晚咧你哋練大概10次，練個音到自己冇氣，即係嗰個一聲，到咧個鼻哥冇晒氣，跟住再第二次一路上到放空。嗱，我哋一齊做咯。好啦，眯埋眼，然後用個口吸一啖氣，然後用個鼻上個頭度。做唔做到啊？做唔做到？有冇人做唔到？係做到啊，做到，舒唔舒服？即個頭咧，即係會放空咯。你淨係專注個字，專注個，淨係專注咗個音，即係你個腦係諗唔到嘢嘅，淨係專注到個音咧，就同你清洗嗰啲雜念，明唔明啊？咁你到時咧，你每晚瞓覺咧，你就會瞓得好多噶，即係冇咁多夢法啊，同埋個人咧頭腦清晰啲咧。睇唔到其他人嘅咩？係，喂，係你講，係啦。咁你直情做呢個練習咧，每日瞓唔着，起身即係起身坐喺度瞓唔着，你就做啦。咁咧你就會自己會舒服啲咯，同埋個人咧個情緒咧冇咁波動，係好多，情緒就會 calm down。好啦，我哋再做一次，吸一啖氣，然後跟住係啦，做唔做到？好啦，即係我教咗你兩式啦，咁咧你哋咧就自己就瞓唔着啦，同埋每晚做一做呢啲咁樣嘅放鬆咧，對你哋係個身心靈咧係好好嘅。咁依家咧我就做頌缽嘅聲俾你哋，你哋就閉眼聽住頌缽嘅聲，然後跟住可以有少少放鬆同埋休息下咯，即係等自己個情緒穩定啲。嗱，眯埋眼先，好啦，咁我就開始俾個頌缽聲你哋聽咯噃。你哋乜嘢都唔好諗，淨係放空。有宗教信仰嘅咧，你哋就諗住啲菩薩啦，或者係佛陀啊，或者個你中意嘅一個聖人，或者你哋天主教嘅聖母瑪利亞，或者基督教嘅就耶穌基督。咁你哋諗住佢咧，放光俾你哋，包圍住，好
個光好舒服，好溫暖嘅。咁咧，等啲聖者俾一啲能量你，去賜俾你哋平安喜樂，明唔明？好啦，眯埋眼，盡量休息，唔好諗咁多嘢，聽住我個頌缽咯喎。鴨仔姨姨啊，個聲唔係響喎，嗰個頌缽嗰度唔係好響，OK，我擺嚟呢邊睇下先，都有冇啲唔係好響，可能個收音唔係好響啊？揸住會唔會好啲？揸住，我睇先，都係咁。得唔得啊？都唔係咁響啊，可能個咪收呢啲聲咧，可能太高音定咩啦，係咪？個咪收得唔好啊？但係你聽到啲咩聲啊？都有啲聲㗎係嘛？係咪個咪喺邊度咧？你嗰部係咩機嚟㗎？咪就係你嗰個咩咯？你嗰個你個平板啦，喺邊度收音啊？有機會係個底嗰度咯。我底嗰度，我睇下先啊，我試下先，個底嗰度收音，咁我褪咗出嚟。底嗰度啊，睇下先啊，得唔得？都唔係好得，不過唔緊要啦，係啦。唔緊要啦，唔緊要啦。咁我即係盡量睇下先，我咪呢個音咯。都係好細聲，冇開咪，冇開咪，開咗咪咯喎，聽唔聽到？聽唔聽到？冇聲喎，而家冇咗聲，唔係啊，我冇靜音嘅反而喎。係啊。哦，我直情冇聲啊，得未？嗱，我冇咁不如瞄到。咁啦，咁多位參加者，咁而家阿鴨仔姨嗰邊去整緊啦，咁或者大家有冇咩問題想問關於今次嘅講座㗎？如果有問題嘅話，可以開個咪。嗱，或者如果冇問題咧，或者陳博士，係啊，博士解，係你依家開個咪啊。聽唔聽到啊？阿博士解咩？解你開個咪啊，心啊。係啦。阿 Ken Sir，我依家聽唔聽到我講嘢？Ken Sir， OK，我開翻個咪啦。係心啊。OK，阿陳博士，你有冇咩要再講一講㗎？我冇咩特別嘢要講噶啦。咁當然啦，現實中咧有好多不同嘅可能性嘅。咁我哋都係，如果唔係作為一個專業嘅輔導人員咧，咁的確有好多嘢咧係唔可以隨便嘗試啦。咁真係要用一啲平和一啲嘅方法，盡量去關顧你身邊嘅人咯，包括當然關顧你自己啦。咁
因為冇一啲專業嘅知識去嘗試嘅時候，有陣時可能係有一啲反效果嘅。咁所以係基於我哋嘅關心啦，就少啲講一啲冇把握嘅説話咯。啊，我覺得呢樣嘢係最重要啦，因為的確係有好多時候咧，好似大家都咁樣講，就好似好順理成章啦。咁但係的確係有啲人個反應係可以好唔同嘅，甚至係好極端嘅。譬如我哋都成日講，即係話，如果你話俾人聽啊，我好明白你嘅情況，我好明白你嘅感受咧。好似都係好多人會咁樣講，但係對一啲佢自己喺情緒入邊嘅人嚟講咧，其實佢未必可以接納得到嘅，佢會覺得你根本完全唔明白佢嘅感受嘅啊。咁所以呢啲嘅説話我哋要避免咯啊。咁除非你係好有把握啦，咁如果我哋有啲情況，我哋都所謂兜底啦，即係話誒可以講一講，譬如話如果自己有相似嘅經驗，咁你都可以話啊，我都有類似嘅呢啲嘅經驗，咁所以咧，我相信我都係可以理解，可以即係明白你而家嘅感受咯啊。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唔好隨便講咯啊。所以講少啲有陣時仲好過講太多係明白。啊。好啊，而人咧係，我諗每一個人都係需要被接納啦、被理解啦、被聆聽啦。而最安全嘅方法就係聆聽咯，即係佢願意講嘅就盡量聽佢講啦。亦都唔好專登去撩一啲嘢去逼人哋講咯，因為其實當我哋回想一啲嘢嘅時候咧，呢啲可能唔係我哋想去回想，係因為你嘅提問而令佢回想咧，可能係會加深嗰個嘅創傷，或者我哋所謂嘅二次傷害咯。啊，咁所以呢啲技巧有陣時真係好多，同埋係唔係咁容易去掌握嘅。咁作為一般人去關心你身邊嘅人咧，我諗聆聽陪伴係最安全嘅做法啊。咁如果對方願意講，你盡量聽咯，就少啲追問咯，因為追問有陣時你就會踩咗落個氹度噶啦。啊，可能會令到佢感受到更多嘅傷害咯。好，係多謝阿陳博士嘅。咁阿仔姨嗰邊咧就仲有冇要補充㗎？好啊，冇㗎啦，嗬。咁咁如果大家都想即係可以有機會去感受下嗰啲頌缽啊，或者係嗰啲氣功嘅嘢咧，咁其實可以我哋有啲課程可以參加嘅，係啦，咁啊唔需要錢嘅。咁到時如果有需要嘅話，我或者 send 俾大家，好冇？我想問一咁問個問題，係可唔可以啊？可以。可以啊，可以啊。啊，我想請問阿陳博士咧，因為咧我今日上堂咧個老師咧就係退休嘅男士嚟嘅，咁唔知係嗯哼，咪咧佢個仔去做警察啦？咁可能嗯講咗大埔好多嘢俾佢聽，我估咋吓，唔知係嗯咪？咁佢上嗯哼，堂咧就叫我哋默哀3分鐘，咁我哋一齊默哀3分鐘啦。跟住咧，佢好噏啊個人，好似想流淚咁樣，同埋揀啲嗯歌咧，全部都係好悲哀、好傷痛。咁我嗯驚成堂都係咁咧，我有啲忍唔住啊！哦，老師啊，我知道心理學家咧都叫我哋脱離啊，脱嗯，離。咁可唔可以唱下啲聖誕快樂歌咧？咁樣，跟住又同佢食飯。咁我唔知啱唔啱啊？我話我哋係放學一齊去食飯啦。咁一齊嗱我同佢食就啊，唔知嗯啱唔啱啊？嗱我簡單講咧，其實唔可以簡單地話做某一個行為就一定係啱或者係唔啱。嗯我哋可以嘗試用另外一個角度去睇，就係話
當中牽涉嘅人咧，即係當中參與嘅人咧，喺呢個過程入邊，佢係得到情緒上嘅釋放啊，定係讓佢更加深咁沉入咗佢嗰個情緒入邊咧？我諗呢個係一個簡單嘅判斷啦，就係我哋唔想讓人哋更加沉入嗰個情緒，因為你越踩得深咧，越難咧去自拔。而我哋想做嘅嘢，更多係幫人哋舒緩嗰個情緒啊。除非係有啲情況，嗱，呢個其實係治療入邊會用到嘅情況嘅，就係話作為一個治療師，你覺得對方係忍住好多嘢係釋放唔到，咁你只係去幫佢去釋放咧，咁係會咁樣做嘅。咁但係當然都要小心嘅，因為咧，即係好似開閘放泄洪咁樣，你開咗個閘收唔返會點咧？咁呢個我哋即係如果做治療嘅時候都係要小心嘅，就唔會鼓勵一般人咁樣做咯。所以譬如話我頭先都提過啦，即係作為公眾人士嚟講咧，冇必要踩到咁深啊。咁但係如果你話我面對嗰個係真係一個受害者嘅親人，咁佢的確係有好多嘢佢忍住，佢係釋放唔到。喺咁嘅情況咧，或者我會去製造一啲機會俾佢做一個宣泄啦、釋放啦。但係我諗呢個係完全唔同嘅情況，亦都唔係我鼓勵一般人去做啊，因為始終有個情況就係你觸發咗某個情緒之後，你控制唔到而收唔返嘅話咧，咁個問題更大咯。咁除非係專業治療或者係輔導嘅人啦，如果唔係，我唔鼓勵佢去嘗試做呢樣嘢啊。盡量係佢願意講，我哋盡量聽啊，表達我哋嘅陪伴，我哋嘅同理心咯啊。咁我哋其實知道幾多，其實對件事其實冇乜幫助嘅。好多時咧，人有一種好奇心啊，想撩多啲、知多啲。咁但係我哋要分清楚，我哋而家面對嘅呢個人，我係想幫佢啊，定係滿足緊自己嘅好奇心咧？係嘛？咁所以我哋有好多時候，我哋係唔會特登去問一啲詳細嘅過程嘅，因為對方去回憶、去講一啲過程太過仔細嘅時候咧，佢呢個回想嘅過程咧，係會觸發佢一個更深嘅情緒啦，同埋係佢回想嘅過程，亦都係一個二次嘅傷害咯。咁呢個我哋係要盡量避免嘅，咁所以係要小心咯，寧願做少啲就好過做多咗，咁呢個係我嘅睇法，大家點樣睇啊？或者其他人可以分享下。好啊，咁有冇其他人有嘢要分享嘅？好嗱，咁我咧就會將今日sorry 啊，我會將今日嗰個 Zoom 嗰個錄影咧就會放上去我哋個 YouTube 嗰度咁方唔方便啊？兩位講者。OK，冇問題。係啊，咁到時咧我會將條連結咧就share 翻俾大家，咁大家可以重溫或者再睇翻頭先嗰啲重點啦嗰啲方法去練習啦，咁咁今日好多謝兩位陳永坤博士同埋鴨仔姨嘅分享，同埋好多謝大家嘅參與。咁如果冇咩特別問題嘅話咧，咁我哋今日就到呢度啦。我想補充少少咧，就係我頭先有強調啦，導人先治導啦。其實對一啲唔係專業嘅人嚟講咧，我諗先處理自己，先讓自己提升咧，我覺得呢個點係最重要嘅。
其實即使係專業嘅助人者咧，我哋其實都用好多嘅精神時間咧，係去提升自己嘅。提升嘅唔係技巧，而係自己嘅修為同埋素養。啊，呢個係好唔容易，係需要好長時間。唔係讀得書多就有用嘅，唔係記得好多理論就有用嘅，係需要自己嘅不斷嘅修為。咁對一般人嚟講嘅更加添啦，即係需要先有一個好嘅修為，然後再掌握多少少一啲嘅技術性嘅嘢啦、理論性嘅嘢啦，咁然後就一步步慢慢去做好呢件事咯。咁就寧願係個效果唔達理想，都好過就冒險而造成咗即係受助人咧會有更深嘅傷害。呢個係我哋無論係專業或者唔係專業咧，都應該特別留意，就係幫唔到都好，都唔好造成一個更深嘅傷害。好嘅，好，咁最後講句啦，即係希望今日大家可以照顧好自己，咁呢個係最重要啦。係，咁 OK，咁多謝晒大家，我係 Ken Sir，咁有機會我哋再見，拜拜，好，拜拜。多謝拜拜，晒，拜拜，講得好好，拜拜。拜拜。